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睇下一個華碩嘅電競顯示器。咁佢呢個顯示器呢，就有27寸咁大嘅，咁啊霸晒我成張台嘅 size。咁喺個 mon 後邊嘅信息牌呢，可以見到呢，呢個係華碩嘅 PG27UQ 啊。咁可以見到呢，佢個輸入電源呢係19.5V 9.23A 嘅。哇！咁呢個 mon 係差唔多係需要180W 嘅電力嘅，都非常之食電嘅。咁佢嘅規格呢，我就唔多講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上網揾揾。咁佢應該係2017至2018年出嘅一個頂級顯示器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有咩問題先。打開個顯示器呢，就見到佢 logo 出咗嚟啦。咁着咗佢之後呢，就可以發現呢，佢左上角係黑咗一笪嘅。咁因為呢個顯示器呢，就係分區背光嘅，有384區嘅背光啦。咁我相信呢，佢其中一區嘅背光呢係有問題，所以呢，就令到佢零零舍舍呢，左上角呢係黑咗一笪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拆開佢睇下佢有咩問題啦。好啦，四邊都撬開呢，咁呢個後殼呢就可以拎出嚟啦。咁小心咁樣打開佢啦，因為佢後邊呢度有排掣呢，咁係應該係有電線連住呢個後殼嘅。等我掹咗條線先。一打開呢，就可以發現呢係有條排線啦，連住呢個電路板嘅。咁另外咧都有條後殼嘅控制按鈕咧，係都連住呢個電路板嘅。咁就移除埋呢條排線啦。咁啱啱講緊有問題嘅地方咧，應該就係左邊。咁我反轉個熒幕呢，就應該就喺右邊啦。咁因為呢個顯示器呢，就分中間呢個主電路板同左右兩邊嘅電路板啦。咁左右呢兩邊係背光嘅驅動嘅機會率呢都幾大嘅。首先就拆開背面右邊嘅呢邊嘅電路板，望下睇下有冇問題先。拆開個電路板啦，可以移走埋呢條排線先。咁透過呢個電路板上邊嘅結構呢，可以見到呢度有粒就係 DC-DC 嘅 converter 啦，帶住呢三粒呢係 LED 顯示嘅驅動晶片嚟嘅。咁呢就可以好確定呢，左右兩邊嘅電路板呢都係呢個顯示器嘅 LED 背光驅動嚟嘅。咁知道個問題呢係出現喺呢塊電路板啦，咁就要揾出呢塊電路板究竟邊度出現問題啦。咁我喺度呢用一個比較快速嘅方法，就係用呢個熱像儀呢去尋找下邊度有唔正常嘅發熱嘅地方。咁可以睇到呢，驅動芯片呢係有熱力嘅。咁其餘嗰三粒 LED driver 呢都會有些少熱力嘅。咁一路睇過去呢，就有一邊發熱特別厲害嘅。你見到好熱啦。
咁如果用手指摸住咧，就係呢粒，亦都係顯示器左上角嘅呢粒係 DC-DC 驅動晶片咧，比其他嘅晶片咧特別熱嘅。嗱，好似中間呢粒咧就30度左右嘅啫，咁啊呢粒咧就已經去到60度啦。咁我就好合理地懷疑咧，左上角個粒 DC-DC 驅動晶片咧係有問題嘅。咁下一步咧就係要拆呢塊板落嚟，去更換呢粒 DC-DC 嘅轉換嘅晶片啦。DC-DC 晶片咧係 GSTech 嘅 GS9238，咁我哋就買翻呢粒同樣嘅晶片咧換咗佢。3 days later， 咁晶片咧就已經買咗翻嚟啦。我特登咧就買多粒做後備，咁就將呢個有問題嘅芯片咧放喺呢個加熱板上邊，咁就預熱咗先。跟住咧，我再用熱風槍咧將佢吹出嚟。咁因為佢外圍好多細微嘅零件咧，咁我就熱風槍就用400度，個風力咧就最細，咁啊防止周圍嘅零件咧係俾呢個熱風槍嘅風力咧吹走嘅。咁吹嗰陣咧就盡量唔好撞到其他零件，撞甩咗佢啦。咁有問題嘅晶片咧就拆咗出嚟啦。好，花咗啲時間咧，我重新喺嗰啲焊盤上面咧點咗啲石上去，咁就盡量點得平均啲啦。咁就每個焊盤上面都有啲石，咁我哋可以吹翻粒 IC 上去啦。好，就咁睇咧，應該就吹好咗啦，吹咗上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放翻上去個顯示器嗰度試下，睇下着唔着得翻。好，咁就係見證嘅時刻啦。駁翻條 HDMI 同埋電源，咁我哋反轉個 mon 睇下。可以見到咧，右上角嘅背光咧已經可以着翻啦。咁由呢個熱像儀咧就可以睇到咧，呢粒 DC-DC 芯片嘅工作溫度咧已經係去翻正常嘅水平啦。咁我哋裝翻個殼，再插電睇一睇，可以見到咧，成個熒幕咧背光係着翻晒嘅。咁呢個華碩嘅 PG27UQ 顯示器嘅背光問題咧就已經成功修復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